好，我哋繼續去講講下，睇睇而家呢個圖嘅呢一條題目啊，應該就係第9條嚟嘅。OK，第9條。好啦，咁題目入邊咧同我哋講乜嘢？佢話咧AOD 嚇 BDC 係直線啦。OK 嚇，咁跟住啦，ABC 呢隻角咧係叫做 X 加10度。OK，跟住有一個2X 咁嘅角度，佢叫我哋計 X 出嚟，點樣計？嗱，首先每次都唔好諗太多。有冇圓周角、圓心角先？好明顯呢個係圓周角，係咪？即係嗰個 X 加10度圓周角，即刻 mark 佢望住邊一條弧呢一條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既然佢係呢一條弧嘅話，咁就一定會有對應嘅圓心角，明唔明？圓心角邊個啊？就係呢個啦，得唔得？呢一個，咁你俾個2Z字佢啦。咁事實上呢個2Z字咧，可唔可以計得到㗎？就係更硬。呢個係細啲啊嘛，呢個乘2咪等於呢個2Z咯，明唔明啊？咁2Z阿 Sir 計到 X 嘅咩？到時你計到2Z用 X 嚟代表喺呢度係咪兩個 X 加2Z等於180度？到時咪計我哋嘅 X 咯，明唔明啊？成個過程就係咁，所以咧你首先將2Z計出嚟用 X 嚟代表嚇，咁你點樣去寫？嗱，寫過嚟2Z啦，就等於邊個大邊個細啊？梗係呢個細啲，呢個大啲啦，係咪？細嗰個乘2，佢係加10嘅，你要括住嚟乘，得唔得？咁樣呢個就係咩圓心角2倍於圓周角啦。呢個我唔寫啦。OK，咁你呢個2Z咧就係2X 加20度嘅，就係咁多擺喺度先。OK，擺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目標係要計 X，我哋唔係要計2Z，明唔明白 ？OK，而家2Z係呢一個啦，隔離有個2X，所以呢個2X 加2Z應該計埋就等於180，就可以計 X，得唔得嚇？所以你會2X 加10度呢個2Z啦，加20度，再加本身呢度嘅2X 就等於180度，得唔得嚇？呢個係直線上的輪角，得唔得嚇？直線上的輪角，呢啲字都係嗰句啦嚇，盡量可以寫就寫啦。不過呢度我教學咧我就慳啲時間。好啦，跟住擺明呢個係一條普通方程嚟嘅啫，呢個加呢個係4X，OK，呢個移咗過嚟啦，160度嚇。所以除過去咧 ，X 等於40度，咁就做完㗎啦。OK，唔係好難做嘅，每次都去認下有冇圓周角，有冇圓心角，認咗先，跟住邊個打邊個，邊個係邊個2倍，認咗先，每次都做呢個動作，知唔知道？咁就容易啦嚇。好，咁跟住啦，我哋再去嚇，咁就呢一個圖形，呢個圖形咧就應該係12題嚟嘅。OK， 12題。好啦。12題咧，我哋一望呢個嚇，佢叫我哋去計咩咧？計 OAC 嚇，OAC 即係計呢隻啦。我哋唔知幾多啦，當佢 X 得唔得？當佢 X。好啦，咁仲有冇啲乜嘢㗎？乜都冇喎。嗱，咁我哋就睇啦。如果乜都冇，就開始睇有冇圓心角、圓周角啦。明唔明白？好明顯個72度係圓心角啦，係咪啊？圓心角即係望住呢一橛啦，得唔得？呢一橛。咁呢一橛對應嘅圓周角喺邊度啊？係咪就係呢一個啊 ？OK， 我哋當2Z得唔得？當2Z。咁呢個實際上可唔可以計得到㗎？個2Z可以計得到嘅喎，只不過72乘2就係隨意計到佢嘅啫喎，明唔明白？咁我哋點樣去幫我哋去計 X 咧？嗱，呢個就難少少啦。當你發覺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冇乜頭緒嘅 ，OK， 冇乜頭緒嘅，你就要諗下啦。呢個通常圓圈入邊叫我哋計角度咧，你就要諗清楚有冇等腰三角形。OA 同埋 OB 咪相等咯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，呢兩隻角係一樣㗎，係咪？呢兩隻角一樣㗎。呢兩隻角可唔可以計？可以，你當佢係 K 啊？K 可唔可以計得出嚟㗎？其實可以計得到嘅，啱唔啱啊？如果你計到個 K，阿 Sir 計到個 K 咁點啊？咁計到 X 嘅咩？嗱，聽住咯喎。你計到個 K 嘅話咧，我哋睇最大嗰個三角形，呢個有個104度，呢個104度似咩咧？就似係呢個大嘅三角形嘅外角啊。頭先我哋去温嘅時候有一個叫外角，係咪會等於呢個 CAB 再加2Z就等於出邊咯？明唔明啊？咁變咗咧，你到時就可以計啦。嗱，咁而家第一步即係要計乜嘢？要將2Z同埋 K 計出嚟先，明唔明白嚇？首先2Z啦，等於佢同72度之間邊個大邊個細啊？梗係72度大啦。所以2Z乘2，OK， 等於72度。每次都要認住呢樣嘢嚇。呢個就係圓心角2倍於圓周角啦。咁啊計個2Z出嚟，計得到咧，等於除過去下36度，得唔得？36度。
咁即係話呢度咧，你可以填一填佢啦。哦，36寫個36呢個字喺度。咁之後咧就要計埋個 K 嘅，計埋個 K 咧，我哋話頭先呢個三角形咧係等 U 三角形啊嘛，係咪啊？點樣講㗎？係咪你首先要講俾人聽係點解係等 U 先？就係因為 OA 等於 OB 等於半徑啊，明唔明啊？你要寫到呢樣嘢，人哋先至知道你係等 U 啊嘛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啦，我哋嘅呢兩隻角都係 K 下，你寫角嘅 OAB 就等於角嘅 OBA， 大家都等於 K， 明唔明白？呢個咧係等 U 三角形底角。嗱，等 U 三角形底角。咁即係話喺 OAB 呢個三角形入邊，我哋可以做加埋180度去計 K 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係咪72度加2個 K 就等於180度？呢個三角形內角和。所以咧2個 K 啦，呢個移咗過嚟係108度嚇，K 計都係54度。咁當然未完啦嚇，54度呢度啦，即係呢個係54啦。得。咁之後點樣計 X 咧？嗱，你可以將嗰個圖好亂啦，你可以自己好似我咁嘅畫一畫出嚟，即係咁樣。呢一個咪就係36度咯，得唔得？呢個咪104度咯，係咪？咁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咧你望翻上面呢度係咪可以寫做 X 加54度啊？係咪？得唔得？咁你係咪可以三角形外角加埋啊？知唔知道 ？OK， 所以啦。你係咪會出現用 X 加54度再加36度就等於104度，得唔得？有咗呢個之後咧，呢個係寫三角形外角啦。跟住就計啦，呢度咧X 加呢個係90度，等於104度，所以減過去 X 等於24度，咁就計得到噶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呢啲題目咧就唔係好難嘅，不過你要識一啲以前嘅嘢啦，同埋喺個圖入邊咧，你要慢慢一忽一忽睇，有冇等於三角形啊？有冇呢個叫做圓周角連三角兩倍圓周角啊？諸如此類都要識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係淨係識咩圓周角兩倍圓心角咧，你計得到嘅題目咧就係停留喺嗰啲最淺嗰隻，計唔到深少少都計唔到噶啦，得唔得？OK， 好啦，嗱。咁呢個練習咧係做咁多，剩翻嘅你自己去做啦。OK。